喺做老爺車嘅過程入邊，又可以令到你 cross over 到啲生意喺保險啦。之後其實啲老爺車翻到嚟未賣得出嘅時候，咁你哋點樣係令到你嘅成本可以降低啲咧？首先我哋好少雜貨嘅，咁我哋就通常係以寄賣或者 by order 嘅形式去做呢一個行業啦。首先講就係訂車啦，即係外國訂車咧，我哋訂啲盤出嚟，跟住個客人睇中咗，跟住我哋就幫手落 bid，一種嘅就直接買，有一種就拍埋唔識，到成功 bid 咗啦，咁佢就要俾訂，車到港嘅時候就要俾全數。咁呢個就避免咗我哋嗰個要壓位或者叫做儲貨嘅其中一個風險啦。咁啊，寄賣嘅形式有啲車主咧，即係我哋提供一個相對大嘅車場啦，咁佢可以拎過嚟我哋車場嗰度寄賣嘅。咁如果有啲車主中意話，我唔咁煩啊，唔好揸嚟揸去啦。咁我就不如擺喺我自己個位度，你中意嘅咪帶客過嚟睇部車咯，咁嗰種都有。啲車除咗你哋會幫客人去bid車或者訂車之外咧，咁有啲車可能都會留咗喺個場入邊噶嘛。咁啲車擺喺度嘅時候，你點樣可以減低到個成本咧？因為我有啲車咧就專係會租出去俾人去做婚紗攝影或者 event 嘅拍攝咁啊，呢一個就已經慳咗我嘅成本啦，同埋就會令到更加多嘅人去認識我哋公司。廣告時間，廣告時間多啲 ，OK。咁因為其實我知電影公司有時拍幾廿年前嗰啲戲咧，可能都要借一啲老爺車噶嘛。咁呢啲車其實喺香港多唔多人做呢啲老爺車嘅租嘅服務咧？其實都唔係話好，咁但係我哋就諗到呢一個方法去令到個生意成本就降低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好處嚟嘅。你知老爺車啊，唔行就壞啊嘛，落唔落喐下都係好嘅。同埋曝光率會提升。我諗你哋啲車如果出到街，應該都收視率幾好啊。聽到你讀書嘅時候咧，就考到個學位啦，就係做行業啦，跟住又涉足做保險啦，係咪？亦都要考牌噶嘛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係要讀書啊、知識嘅牌嚟嘅。咁你自己本身有啲咩興趣嘅？其實我自己都中意車啦，即係空閒嘅時間都會玩下車啊，係啊，整下車咁樣。係。咁喺做呢個老爺車嘅行業嘅時候咧，有幸認識到中意車圈嘅朋友，機緣巧合底下就有個機會，不如話試下考個賽車牌啦，咁你可以玩埋賽車咁，完全冇諗過嘅細個，咁就即刻唔諗就去做啦。點樣考嘅呢啲賽車牌？要有理論課要上嘅，咁我哋先上理論課，之後咧就會玩模擬器、操圈啦，我哋叫做操車啦，練習下究竟一個賽車究竟係點樣運作啊，點樣賽啊，速度感啊咁樣，之後咧就會落場，佢真係去試啦。咁試嘅時候亦都會教你點樣控制架車啦，教你咩速度嘅時候要落 brake 啊，俾油啊，睇下點樣喺邊一個時間行咩速度，用一個最靚嘅線位可以用最少嘅時間去做到呢一個賽事。做保險嘅時候又做老爺車，又玩賽車，但係又調翻轉問，賽車其實都係要考牌，有理論有實踐，同埋頭先你講得好仔細，就係點樣去學習。你覺得喺賽車入邊咧，幫唔幫助到你而家嘅生意㗎？譬如保險啊，做老爺車啊，或者其他嘅生意㗎？嗰個背後嗰個意義有嘅，點樣用最有效嘅時間去 maximize 你嘅 performance，maximize 你嘅 output。所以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玩都係玩嘅啫，但係我哋點樣能夠係從玩入邊咧學到嗰個精髓咧？呢個先係最重要，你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單一嘅工作其實係我見唔到係可以維持到自己嘅興趣咧，或者維持到自己生活，因為好多時有好多嘢都係要拎一埋一齊先做到嘅，係啦。Alex 啊，其實做保險咧，我哋經常都會見好多唔同類型嘅人噶嘛。大部分我以前啲客啊，我都係做保險嘅，好多都係做生意嘅。喺保險入邊，會唔會認識到一啲生意嘅朋友，對於你係有幫助咧？有㗎，咁啱有個即係國內嘅客戶啦，佢本身係做一個家族事業嘅酒店業，轉型嘅底下咧就做咗中國嘅白酒，即係我哋叫茅台啦。嗰陣時咧有機會地可以將佢串合去我哋喺香港，其實平時咧我都有去嗰啲參加啲商會嘅飯局，專係做針對住酒嘅商會去做呢個飯局。我都想邀請我個客戶嚟香港，去體驗一下，或者可以幫佢宣傳一下。咁我都係幫佢宣傳嘅性質底下，竟然係即係個反應好好。咁啊，酒商業嗰邊話
不如你試下將呢支酒喺一個 wine and dine 嘅嗰個品酒會嗰度去 promote 支酒啦。end up 個 feedback 係唔錯嘅。雖然喺個 event 入邊唔係話賺好多錢，但係我叫做冇輸過本金成，我覺得都唔錯㗎啦。咁我想問你啊，喺呢件事入邊咧，賺唔賺到錢啊？錢就賺唔到，但係我賺咗個人物知名度啊，即係令到啲人知道呢個人。呢個後生仔原來識咁多人，連酒都得賣嘅。冇錯。係咩酒？可唔可以睇一睇個 packing 啊？哇，好靚喎！係啊，陶瓷樽嚟㗎。哦，好有心喎！不如俾聽眾睇下先啦。呢一個就係中國白酒醬香酒啊！咁啊，大家如果想買就留意下，揾阿 Alex 啊，出邊買嘅價錢俾個 discount 你哋。我冇從中取利㗎。你正正就係由讀完書就再做航空業3年，好警覺性就係發覺有問題，跟住入咗行做保險。喺保險入邊亦都揾到自己唔同嘅興趣，譬如賽車啦、老爺車嘅幫客人去買賣啦，完咗佢哋嘅年輕嘅時候嘅夢想啦。咁跟住亦都喺保險嘅過程入邊，亦都識到啲唔同嘅老細。頭先我留意到一樣嘢，你係一個好抵得諗嘅人嚟嘅，因為其實你諗住叫佢落嚟噶嘛。喂，我俾個生意機會你，叫佢落嚟介紹支酒，你又唔得閒叫我做。咁但係你冇所謂，因為你唔知其實有冇錢賺，你純粹幫個客人，你就將啲酒自然咁樣帶去商會度介紹，跟住到最後變成另外一個我哋叫入口啊，更加多人認識到你。對於你其他嘅生意都係有好處。Alex 其實同你傾咗好耐啦，都好欣賞你，即係喺每段時間咧，不同階段有不同嘅變化。如果要你分享你自己一啲嘅意見俾我哋嘅觀眾，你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下咧？我覺得最主要就係嗰個踏出嘅第一步嘅，應該話由我完咗呢個航空事業啦，跟住踏入去保險業嘅時候，去到依家啦，其實所有嘢都 unknown uncertain。我都係一步一腳印咁樣慢慢行出嚟嘅。當你有機會嘅時候，就好好捉緊，好去用心去探索呢個世界啊，用心去幫客人啦。自自然然儲到人物之後，人哋都會睇到你嘅 character， 跟住就開始就會多方面就會有機會可以俾你慢慢去接觸。你接觸嘅過程咧，亦都會學到好多嘢。以前咧都好中意睇英雄小說，但係有一個人我都幾崇拜，亦都幾想做到就係楊豪。集合18般武藝，最後練成一套黯然銷魂掌，武功蓋世。咁其實依家我都係慢慢不斷咁去嘗試踏出，跟住接觸唔同嘅人啦，唔同嘅行業啦，不斷地學習，嘗試將啲生意可以串埋一齊，唔係淨係做一份嘅，可能就係老爺車嘅識到嘅人，咁我亦都可以喺保險業度發展。保險業嘅人亦都可以幫佢哋去諗下點樣將佢哋嘅生意板塊嘅擴展啊，甚至做得更好。個關係又做得好啦，我嘅保險事業又做得好啦，咁啊達至己贏嘅局面。其實咧，我哋面對緊成個大環境咧，其實大家都要做一樣嘢，就係點樣能夠咧可以練成呢個黯然銷魂掌。其實全部都係經過過程嘅。但係我好欣賞 Alex 咧，就係我用8個字嚟總結今日嘅分享啦。Alex 咧係用心服務，用腦去做。透過呢8個字咧，其實先能夠令到你啲生意咧可以繼續持續咁落去，最終咧希望你能夠咧練成呢個黯然銷魂掌。多謝晒。Thank you.